個啦。你袋完個電話先。拍緊片。我哋等埋我。有啲人去咗邊水？我哋去羽毛球場啦，我識去啦，我帶你去啦。唔好跑啊！點解？係唔好得意嗱，嗰度有個麵包車拐人㗎。去泰國曼谷點解？機打咩機園啊？ KK 園係咩嚟㗎？咁如果俾人拐咗泰國係代表咩事啊？請問呢個訪問者。斬手斬腳幫人做嘢。咁我哋要離遠啲呢個人拐子佬嘅車啦，阿爸啊！你係咩拐子佬車嚟㗎？我跑啊！我哋琴日就係咁嘅，你咪想？嗰個拐人去泰國㗎，斬雞㗎。真㗎？你跑下邊個跑我圖上啊？哦，咁快步行啦！我得唔得？你咪想我哋咁啊？好啊，我同你阿媽。我快步行又唔係咩跑？你阿媽電話嚇？哇！呢度有游泳池啊！哇，真係喎！哇！睇下有冇青蛙？喂啊，行啊，可以入去嘅。睇埋你一定唔行，打唔到羽毛球啊！不如我哋行個冇唔使淋咁多雨嘅地方啦。等陣我哋轉右啊！哇！彤彤，你琴日個即係早唔攞遲，夜晚唔攞，偏偏而家呢個時候唔見咗啦。鬼啊！你應該我哋兩個對。